入咗嚟呢個松山城最中間嘅位置，跟住喺度好似迷宮咁。呢個唔知係咪傳統日本嘅住宅咧？有真係好大，好靚風景。咁隔離有出邊已經有田園。咁然後嗰度樓梯上去，唔使住，睇其他嘢先。咁一個夜晚夜景，好有樓梯上去，上去睇睇先。呢條咩屋嚟？好大好靚。超大，陽光透入嚟都唔使開燈，好光猛，好舒服。雖然今日就係7度，今日都有陽光好暖。前面大家唔知睇唔睇到咧？前面呢個就係3元百貨。最後請大家麻煩讚好、留言、分享、及訂閱我嘅頻道，咁有新嘅片食物我都播上嚟嘅。今次